各位朋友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咧，大家見到我坐喺呢個位咧，就係咪以為我喺度擺緊賣地攤啊？其實唔係，今日咧我就想介紹熱敷。其實我上一次咧就已經同大家講咗咧原始點治療法啊嘛。咁其實喺呢個原始點治療法裏邊咧，主要係幾樣嘢嘅啫，就係咧要不停咁按壓我哋人體嘅原始點啦，同埋咧不停係補充咧呢個內外嘅熱源。我想回應一下咧，因為我上集亦都講咗咧，就係教人哋點樣咧，就係飲呢個薑湯嘅。但係亦都好多人問我啦，原始點治療法自己按唔到喎，係你其實係真係要去學嘅。我已經同大家講咗，網上面有19條片，大家可以去學啦。但係如果你真係冇人幫你嘅話咧，其實有啲方法，有啲器具咧，你都可以自己幫自己按壓嘅。今日咧我就有3樣嘢咧，就俾大家睇嘅。其實呢啲一支咁嘅棍啊嚇，其實佢有好多唔同嘅點嘅，就俾你自己咁樣咧，你可以壓呢啲原始點，就自己幫自己做嘅。呢兩個都係啦。另外呢個咧，其實咧就係可以按壓咧你腰部嘅原始點，咁你就擺喺張床上邊，然後你瞓落去。呢啲嘢其實都係好平，幾十蚊個。大家去淘寶咧，如果打原始點治療法咧，其實都會見到呢啲咁樣嘅器具嘅。咁就起碼係可以幫到你即係解決即係按壓嘅問題啦。但係呢個原始點治療法咧，就同大家講咗係飲薑茶。但你要記住，其實係佢係3部曲，即係你首先要按壓咗啲原始點，然後咧你就熱敷補充個熱源。然後再飲薑茶，製造薑茶嘅方法咧，我已經擺咗喺留言區噶啦。係咪有啲人話咧夜晚黑唔飲得薑啊？咁係好多網上啊或者呢啲書籍都流傳咧，就話咧早上飲薑咧就好似飲參湯，晚上咧飲薑咧就係咧食砒霜咁。其實呢啲咁樣嘅説話咧。對於張醫師嚟講啦嚇，張思翰醫師嚟講啦，佢就認為咧都係不實嘅，都係謬論嚟嘅啫。大家要明白，其實無論一陣我所講嘅熱敷啊，即係幫我哋身體咧提升體温啦，或者飲薑茶都好，其實佢係醫唔到病嘅，因為個理論就係呢啲嘢咧只可以提升我哋人體嘅體温，令到提升我哋體温就可以增加我哋嘅自愈能力，咁就可以幫到手。所以就算係飲薑茶咧，你唔好以為我代替我唔飲水，咪飲薑茶咯，大口飲係錯嘅。其實飲薑茶係點解要飲薑茶咧？你要細啖細啖咁飲，然後係不停咁補充你嘅熱源。你點解有病啊？就因為我哋寒啊嘛，好多寒氣啊嘛。咁你不停咁飲薑茶就係補充，所以你可以係由朝補充到夜晚黑，所以係冇分幾時飲都得嘅。亦都有人問咧，就話係咪薑皮咧就係好涼噶，唔得噶，淨係食得薑啊？咁都唔係嘅。其實薑皮同埋薑肉咧都係溫熱嘅，所以即係都唔使擔心。其實咧另外仲有一樣嘢要提醒大家咧，就雖然喺呢啲做原始點啊、熱敷啊，同埋飲薑茶嘅時候咧，你都要戒口嘅，因為好多嘢咧係好寒涼嘅。譬如生果啦。生果好多生果啦，你以為橙啊、梨啊、瓜啊、西瓜啊、檳榔啊呢啲嘢，全部都係寒涼之物，基本上咧就係唔應該食。其實我自己喺我即係大病嗰段時間咧，我淨係戒晒生果，我唔食生果噶。咁我食菜，雖然菜咧好多都係即係菠菜啊、莧菜嗰類咧都係寒涼嘅。但係咧，因為咧你食菜咧可以加薑啦，你可以加蒜啦，可以加辣椒啦，即係呢類咁樣嘅辛辣之物咧，譬如胡椒啦、薑啦、蒜啦，咁呢啲全部都係熱嘅，咁你加落去咧就可以中和翻咯。所以呢啲嘢大家要記住，其實你都係要戒嘅。同埋仲有就係盡量咧就係我同大家都講過，唔好食白糖。同埋盡量都係食少啲糖咧，糖咧就好容易令到我哋發熱嘅。咁好啦，咁跟住講咗咁多，希望即係答覆到你哋嘅問題啦。跟住嚟今次咧，我就要講熱敷啦。
其實幾時熱敷咧？咁通常咧就係做完原始點之後咧，就即刻熱敷嘅。我自己咧就係咧我大病嗰段時間咧，我係做完按壓之後咧，我就用一張好大嘅電氈就焗住自己。咁當然焗幾耐又睇你自己個身體問題啦。如果你係好虛嘅話咧，你就要焗好長嘅時間。咁如果你話純粹係保健嘅，或者係突然間好寒涼啊，感冒啫，咁你就焗短啲時間咯。咁好啦，咁就好多朋友有類風濕啊，我見到啊，有紅斑狼瘡啊，或者有關節炎啊，都喺個留言區咧問我問題嘅。咁我建議呢啲人全部都係要保暖嘅，你一定要保暖，同埋咧你就係要戒晒所有嘅冰嘅食物，即係凍水啦、汽水啦，你盡量都唔好飲啦。咁然後熱敷咧，其實有啲好簡單嘅熱敷係咩咧？係保溫嘅啫。嗱，我自己咧，我首先想介紹呢兩隻筆啊。其實大家都識噶啦，你有咩咁特別啫？係嘛？但係當我自己試過，當我兩隻腳咧係變咗紫色嘅時候，係冇血到嘅，咁你就係痛嘅，係凍到痛嘅。咁當時咧，我除咗即係保暖之外咧，我就經常就着住呢啲襪。咁呢啲襪咧，其實好簡單嘅啫，你咪當拖鞋咁着啦。因為佢後邊咧、下邊咧有呢啲咁樣嘅一粒粒嘢嘅，咁你就唔會跣低嘅。咁尤其是你老人家啦，咁你就尤其是你屋企如果係地板或者係雲石咧，你一定唔好淨係着拖鞋嘅，你要着襪啊，呢啲咁樣嘅襪。咁啊，我覺得又幾十蚊，好容易買到啊，咁啊幾好噶，我覺得嚇。我病嗰陣時買咗好多咧，我淨係團購咧，係送俾即係啲朋友做聖誕禮物啦。咁另外咧，我就有啲手套，我想介紹下嘅。其實好簡單嘅，周圍買到嘅。我自己有類風濕關節炎，但係咧，我好多年10幾年前咧，我第一次見到一個朋友有咧，就係許秋怡嘅媽媽。我嗰次見到嘅時候咧，個心裏邊好唔舒服。點解咧？佢兩隻手咧，嗰啲關節咧已經係扭曲晒，好似鳳爪咁嘅，你已經好多嘢都做唔到。扣唔到鈕，扭唔開蓋，即係總之係好多嘢做唔到啦。咁有咩辦法咧？咁其實咧，我就覺得咧，呢啲手套好好嘅，你就係護住啲關節，你唔好等佢凍，因為佢唔凍得嘅。咁咧，你戴咗呢啲咧棉嘅話咧，你手指都可以喐啦，或者可以攞支筆啊，或者可以攞筷子。咁但係咧，你可以即係保溫咯。咁呢啲其實好簡單嘅嘢。但係有時候，譬如屋企嘅老人家諗唔到咧，你可以幫佢買咯。咁另外咧就係帽啦，又係即係主要俾長者。其實我而家咧，如果我去朋友屋企打麻雀嘅，或者甚至咧我坐地鐵咧，我都戴帽嘅。我都唔明白啊，點解咧香港呢啲商場啊，或者係嗰啲公共交通工具咧係咁凍啊？你去到咧好似喺雪房入邊，即係出不得了。咁所以其實我而家咧就譬如我去搭地鐵啦，或者我去商場買嘢啦，甚至咧有時咧我去我朋友屋企打麻雀咧，只要有冷氣機吹到地方咧，我係會戴帽嘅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同大家講過啦，我好懷疑咧，我病咧就係因為嗰次咧我坐喺度咧，就俾個冷氣機不停咁吹，就吹到我咧係誘發到我呢個病血管炎嘅。咁尤其是啲風咧，就千祈唔好喺呢度有條頸啊，同埋大椎啊，因為一入咗啲風入咗去咧，你就覺得哇個頭咧就赤痛，扁頭痛乜都出晒啦。大家一定要記住就係醫書成日都講啦，百病始於寒。你養個身，你不如先養暖，即係你要個身體好咧，你要個暖先噶。所以咧就千祈記住，你可以即係呢啲帽咧，我覺得周圍都有噶啦吓。即係我嗰程即係咁樣咧，即係成身咩啊住晒嘅吓，記住啊。好啦，咁講完帽咧，我就先講講咧呢邊咧有個紅外線嘅燈。其實大家如果係去嗰啲中醫骨傷科嗰啲咧，去做按摩啊，或者係去做針灸咧，做完針灸啊，或者做緊嘅時候咧，有時咧個醫師咧都會用呢啲紅外線燈咧就係照住你嘅。
咁啊，我點解都介紹佢咧？因為佢又唔貴啦，都唔使得幾百蚊。咁但係當你如果咧係有屋企有病人係不良於行嘅，或者係長期瞓喺床度嘅，係好似我當初唔行得嗰陣時咁樣咧，你凍得好犀利嘅，你淨係瞓上張暖氈係唔夠啊。咁於是你係需要啲紅外線燈啦，佢係局部射住你嘅。我當時我條腰骨係好痛啦。同埋成日好似有電擊咁啦，咁我就要咧就依賴呢啲咁樣嘅紅外線燈就照住啦。咁當然咧就而家好咗之後，你就覺得呢啲燈咧就好阻頂咧，又唔方便啦。咁但係我就覺得，如果你屋企有長者，而佢係行動有困難嘅話咧，呢啲燈你可以考慮就當係熱敷嘅啫，都相當唔錯。咁當年咧，我亦都買咗一嚿咧咁樣嘅熱敷嘅機器啦嚇。咁但係佢咧就比較昂貴，咁當時我亦都係啱啱即係病咗冇耐啦，咁就好驚啦，咁就即係好亂買嘢噶啦，已經係咁呢個嘢咧就超過5位數字嘅，成萬幾蚊嘅。咁其實佢咧就係主要都係俾嗰啲糖尿病嘅病人，咁即係等佢咧可以咧，譬如兩個嘢咧就夾住嗰兩個板啦嚇。就夾住你嘅腳啊，同埋夾住啲手指啊，咁等佢發熱嘅。咁但係我就覺得個性價比比較低啦，大家即係除非你係有糖尿病啦，如果唔係咧，我又覺得冇需要啦嚇。咁好啦，咁跟住嚟咧，亦都有呢啲咧，全部咧都係大家應該即係呢啲好平嘅，就係一拍咧佢就會脹就會發熱嘅。咁呢啲可以有時救急啦，或者突然間覺得譬如頸啊唔舒服啊。好凍啊，入咗風啊，咁樣我嚟敷啦嚇。啊呢類咧都係嘅，呢類咧就係箍住條腰嘅。佢入邊咧就係即係咁樣嘅我唔知呢啲係咩嘅化學品啊。咁總之你一拍晒佢咧，佢都係發熱嘅。咁然後咧你就將佢成條咧去當腰封咁樣咧圍住佢，就令到咧尤其是有啲人係作不成功痛嗰啲咧咁可以即係舒緩到咯。咁你就，但係咧主要咧就係熱敷嘅話咧，我就覺得咧係你隨時都要令到身體保持住溫度嘅。嗱呢一塊咧就係其實呢一塊係濕嘅電氈啊，因為濕電氈咧其實係我當日咧喺一個中醫師嗰個醫館度買翻嚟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咧佢幫我針灸完之後咧，佢仲用呢啲咁嘅濕熱氈咧就擺喺我身度等我暖啊。咁佢有咩唔同咧？佢咧就會有幾個溫度啦，咁樣可以校噶啦。咁你插咗電之後咧，佢就會放啲潮濕嘅熱能出嚟嘅。咁你會感覺到咧就特別唔會乾燥咯，特別係濕咯。咁有濕氣咯，咁都幾舒服啦。咁大家可以即係考慮啦。濕嘅熱氈。咁但係咧，如果用呢濕熱氈咧，就唔可以用嚟瞓覺用咯，係咪啊？因為冇理由濕叻叻咁瞓噶嘛，係咪？咁呢一張咧就係張超漢醫師咧，好早期咧介紹用嘅，呢個叫紅豆氈，咁都係又係大家可以喺即係一啲購物嘅平台買到噶啦。咁佢好簡單，但入邊咧就擺紅豆嘅，亦都係咧就係插電，佢就可以發熱嘅。咁咧同埋佢個好處咧就係咩咧？你可以擺喺床度，咁然後即係愛嚟用啦。另外咧佢咧就有啲綁帶嘅，你可以即係綁住個身度咧，即係周圍坐啊咁，可以俾一件衫咁咯。咁呢個係即係另外一款啦嚇。我就特別咧想同大家咧就介紹我自己咧就私家嘅去一邊咧喺呢度。呢啲咧就係周圍都見到嘅。佢同你即係床上面嗰張大嗰張暖氈有啲唔同嘅喎。嗰張咧就係你估成身都暖，好似咧就哇，尤其而家冬天啊嚇，瞓入床咧就暖粒粒好舒服。但係呢啲咁樣嘅即係細細塊嘅咧，佢係提供咗一種局部嘅熱敷啊。因為咧，當你咧第一地方唔係咁熱，佢局部咁熱嘅時候咧，你嗰邊係特別舒服㗎。我自己咧就用2塊，我到而家都用緊嘅。點解咧？同埋因為第一，我覺得佢好方便。我去旅行咧，我係帶住周圍走。我呢一張咧，我就擺條腰度嘅，因為只要我條腰咧一熱敷住個暖嘅話咧，我基本上我下半身咧就開始覺得好暖。咁令到可以紓解我，尤其是我隻
雙腿嘅問題啦。因為我兩隻腳咧就因為有年紀唔行得咧，所以個小腿有啲萎縮嘅。到而家咧啲肌肉咧都唔係話長得好多出嚟，咁所以咧一張擺喺腰度咧我就覺得好舒服啦。咁但係咧我有兩張喎，另外一張咧好巧妙，我就擺邊度咧？我擺喺枕頭度。點解我擺喺枕頭度咧？呢個係我自己經驗啦。每一次如果我出街，譬如我有時翻工，老實講，我有時翻電視台咁，哇個廠又係嘅，凍到咧真係我都唔識講啦，早凍不得了。咁咧，譬如咧我吹咗日冷氣咧，或者我喺搭地鐵或者咁樣啦，我頭咧就開始有少唔舒服，赤痛。我翻嚟咧就即刻就會咧擺張暖氈，就擺喺個枕頭度，然後我就墊住佢瞓成晚。嗰個暖氈咧，令到我所有啲頭嗰啲緊啊痛啊，尤其是如果你係扁頭痛嘅話咧，佢係即刻第二日咧，你就覺得舒服好多噶啦。尤其是如果你浸到你嗰個大椎呢個位咧，將你條頸同埋個頭咧包住晒，瞓喺度，非常好。我係誠意推薦，你可以試下咁樣做。咁同埋即係佢好方便咯。好啦，咁關於熱敷咧，我就即係少少啲心得同埋啲道具咧，就可以同大家咧做分享嘅。咁啊呢啲咧就係嗰啲發熱貼嘅啫。咁譬如咧，我覺得如果你有時出街啊，或者係有啲地方你覺得好凍啊，咁你咪可以黏住佢咯。我就好興咧，就係我就唔係好用呢啲熱貼嘅。我係用咩嘅咧？我用薑貼。呢啲薑貼咧，其實咧就係你都係好容易買到，同埋非常相宜啊！一包都係幾十片，都係講緊幾廿蚊嘅啫。咁但係佢有咩好處咧？佢方便啊！一塊咁樣嘅薑貼咧，你可以剪喎。好似我咁呢啲，我已經剪咗出嚟噶啦。剪咗佢咩用咧？佢主要就係因為咧，好多地方咧你貼唔到噶嘛，你望將呢啲嘢貼住手指噶係咪啊？咁但係如果你譬如你係有類風濕啊，或者有關節炎咧，啲手指關節好痛咧，你黏住佢。嗱，好似咁樣，你黏住佢咧，你咪可以保暖咯。你會覺得佢咧，同埋呢啲薑貼咧，貼咗落去之後咧，佢會發熱嘅，咁你就覺得會舒服啲咯。咁尤其是如果你你又可以將佢嚟黏腳趾啦，或者膝頭哥啦。總之你譬如你覺得邊度有問題嘅，你自己剪個形狀出嚟，你就黏住佢。咁變咗你譬如去旅行啊，或者有時去街啊都可以用咯。其實我認識個女朋友咧，佢就唔黏薑貼，因為佢咧就啱啱做完手術咧，咁佢嘅肚腹咧都好有問題。佢係點咧？佢自己製咗條腰帶啊，然後咧呢啲腰帶咧每一個袋度咧都插個暖包，咁佢出街嘅時候咧，好似有條暖包腰帶圍住自己咯。咁呢啲咧其實咧有時如果人哋唔同你講咧，你係諗唔到嘅。咁今日咧就呢啲就係我所介紹大家可以熱敷嘅方法啦。咁我希望幫大家啦，有啲咩問題嘅喺留言區講俾我聽啦，好唔好？我哋下次再見。